歡迎收聽福音清談節目《號角聲》。歡迎收聽《號角聲》。今集嘅嘉賓包維君博士會同我哋分享佢父親包會元牧師對佢侍奉嘅影響同埋生活嘅點滴。我諗佢係傳統中國人嘅傳道人啦，即係少講自己私人嘅事情。即係我長大嘅時候，爸爸成日 travel 嘅，即係成日喺唔同地方開會啊 travel， 所以照顧我多數媽媽。但係隨佢年紀大，我哋溝通多咗嘅。咁即係佢退休喺香港退休之後去咗加州，咁差唔多每日我都打電話俾佢哋兩個傾偈。所以佢退休之後溝通就多過以前係。佢嘅作風就係咧家長式嘅教導，即係我諗佢係活出聖經，但係就唔係口口聲聲會教你聖經嗰啲嘢。咁譬如我細個咧，我冇乜印象佢主動教過我聖經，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我諗佢相信嘅模式係咁樣，即係佢會用 example 咧，即係每朝一起身6點鐘靈修，我諗靈修好耐，佢會先落床嘅，即係佢所以喺靈修嘅時候啊，自己祈禱嘅時候，咁每晚會同我媽媽一齊跪喺度祈禱咁樣，咁所以係即係咁嘅 example 咯，即係佢從來都唔會問我有冇靈修，即係但係佢會 demonstrate 俾我睇佢點樣靈修，同埋佢生活好有節奏，好 discipline 嘅，即係幾點鐘起身，幾點鐘瞓覺，差唔多任何嘢都唔會改變佢嗰種節奏嘅。佢小事咧，佢會擔心，好得意；大事佢唔擔心，因為我諗小事係一個 reflex 啦，即係譬如話今晚食咩飯咩呢啲事，佢即係你覺得佢會諗呢啲，但係呢啲大嘢發生嘅時候咧，咁我覺得佢就知道嗰啲係要交代俾神，咁就見到佢好放心，所以都相當特別。我未見到佢因為大事而瞓唔着覺啊、擔心啊，即係行去唔安樂啊嗰啲。咁所以我就覺得呢樣係幾深刻印象嘅。反而我覺得調轉，即係佢係俾我哋好多空間嘅，好多自由度。咁從來冇提過想我做傳道人。咁甚至我奉獻之後同佢講，佢都唔會好大反應嘅，即係佢俾我自己去尋求神嘅心意，唔係話即係鼓勵我要行邊條路。咁所以我諗佢都會小心，即係 make sure 我所做嘅唔係因為家庭壓力啊，唔係因為遺傳。其實如果講遺傳嘅時候，唔係爸爸嗰邊，我媽媽嗰邊係第5代傳道人嚟嘅。我爸爸反而係第1代傳道人，咁所以但係都唔覺得家庭嘅壓力係，因為可能真係摸索嘅時候，我已經離開香港，即係中學完咗就離開香港，咁所以即係直接嘅壓力就唔係好大。學習到嘅就係我諗係上一代嗰種敬虔嘅生命，即係例如佢好少講自己嘅信仰經歷嘅，因為咧佢唔會，佢覺得呢啲係見證係佢同神嘅關係，咁所以佢唔會話俾人聽佢每朝靈修啊，靈修幾耐啊之類，佢唔會提呢啲嘢。咁我諗佢呢啲係我諗上一代覺得係咁樣做嘅方法，咁同埋係原則啦，即係睇神多過睇人，即係覺得神應該叫佢點做佢就會做。咁所以我見到佢喺神學院做過唔少啲好難嘅決定嘅。咁而家我做神學院，我都會諗翻起呢啲嘅經歷。咁佢就會即係好睇重原則咁去做，咁就唔係睇重壓力啊，甚至對佢嘅 risk 啊去做一啲決定咁樣係。我諗幾方面咧，原則佢又好有原則嘅，即係佢唔會因為人嘅喜好啊，唔會因為人嘅反應佢會做啲嘢，佢係憑住原則做嘢，咁呢個好清楚。另外一樣就係我諗佢用錢，即係嗰陣時分享過都係，即係有美國嘅研究就話，譬如話第2代嘅細路仔究竟有幾多人係會跟第1代父親或者母親嘅信仰咧？咁有咩嘅 factors？ 其實差唔多最重要就係父母點樣用錢。咁呢個都相當特別嘅，即係反而唔係話父母有冇叫你返教會，父母有冇教你聖經，而係父母點樣用錢。因為我諗係用錢能夠表達到你敬拜嘅對象真係邊個，即係冇得呃嘅用錢，即係你乜都可以呃，用錢冇得呃。
咁我諗佢喺用錢方面咧係俾我好深刻印象，即係佢譬如舉一個例子就係佢我自細到大以為自己屋企好有錢嘅，因為住喺香港一個地方咧係有3個廁所，你知香港長大唔係好地方3個廁所，好難得。咁但係我好耐之後先發覺原來嗰係神學院地方嚟嘅，即係嗱唔係宿舍嚟嘅，係一個單位，但係屬於神學院。咁但係我嚟咗美國之後咧，先聽到係啲神學生同我講，原來係早年我爸爸最冇錢嘅時候咧，有人俾個單位俾佢住啦，其實送個單位俾佢。咁佢話我唔要呢個單位，我要賣俾神學院，就係我長大嘅單位。咁所以用咗1蚊就買俾神學院，咁樣就係，所以佢係有機，佢喺最窮嘅時候，佢都唔會用一啲錢係覺得係神嘅錢，佢唔會用。而長大佢一路都係成日俾錢人哋嘅，所以即係連住屋同埋呢啲咁嘅印象，我以為佢好有錢。但係幾時我知道佢冇錢咧？係我美國讀大學嘅時候，我係申請 financial aid 咧，咁要知道父母人工，我先發覺原來佢賺咁少錢，即係錢會少過一個差唔多個 secretary 賺嘅錢嘅。咁收尾我喺 funeral 都講過呢件事啊。咁有個神學院副院長嘅太太咁同我講，咁嗰人已經離開世界。佢話我都能夠認同你所講。佢話神學個院，佢話佢丈夫係神學院副院長啦。咁我爸爸安息年嘅時候，咁我副院長就決定即係要管嗰盤數。佢先發覺咧，原來我爸爸又係加同工人工，就冇加自己人工，所以有時同工人工都高過佢。咁所以呢啲佢從來都唔會講嘅，係人哋都要睇先見到。咁所以佢係一路都有咁嘅作風。我諗係其中一個例子係佢中風之後，咁佢中風最後離開世界，咁係中風4-5次之後，咁佢都唔能夠講嘢啊，唔能夠有清晰嘅思維。咁有一次我媽媽探佢，佢喺醫院探佢，佢同媽媽咁講，佢就話：喂，係時候俾錢人哋咯。咁所以係即係呢啲嘅印象俾我好深刻印象。咁因為我諗聖經講啱啊，你敬拜上帝或者敬拜馬門，咁就係會見到其實你敬拜對象係邊個。咁所以呢啲係印象深刻嘅一啲例子嚟嘅。